Ivy 嘅神機妙算隊，城大嘅夢成真。最緊張嘅比賽正式開始啦！係啦，而大家即係大家搶攬喎。哇，好接近啊！哎呀，哎呀！如果夢成真想贏，就可能要等神機妙算犯錯。科大嘅蒸龍火之龍，兩隊準備啦，聽我發號施令啦，3、2、1，開始！自動機械亦都上咗青馬橋落翻去。嗱，其實真係爭好少嘅啫喎。睇埋蒸龍隊先。今晚嘅冠軍係。咁開心嘅時候咧，當然要請晒啊全隊冠軍嘅同學咧一齊上嚟分享一下啦！一齊高舉呢個勝利嘅旗幟。